各位有緣人好，歡迎收睇玄機頻道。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comment、like 同 share 啦。事不宜遲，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大家好，又係我大叔老師啊。今次有位網友問咧，想辭職，唔知係咪好嘅決定？但係咧，實際每日都喺公司入邊咧內耗，究竟轉工會唔會有機會咧？咁啊，真係要問一問翻奇門先知道啦。今次我開到出嚟奇門盤咧，見到入邊咧叫做全盤伏人，見到好多干支咧都其實一模一樣嘅，天干地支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所有星門神咧都係喺翻個原宮位喺度。喺奇門入邊咧，見到全盤伏人咧，叫做利主不利客，因為你想走你就係客嚟噶咯。宜靜不宜動，如果喐咧就可能有機會咧出現一個災禍出嚟嘅，而動則生財，所以第一個卦象出嚟咧已經叫你三思。再睇翻作為問測者嘅你咧，坐喺坤宮呢個宮位入邊。為人多事多，同埋見到天瑞星，亦都係表示亂多問題，而佢亦都係工作嘅用神宮，我哋見到開門啦，同埋結果亦都係一個忌綱喺呢個宮位入邊，呢鋪真係痴痴呆呆坐埋一台，而喺個宮位入邊咧，我哋見到一個咁樣嘅空格。或者叫做撥格，而撥格咧喺呢度理解為咧，就係叫做光景水亂，好容易出啲亂神雜子。另外，水蛇入火為沖格，亦都係口舌是非一籮籮，即係越急咧就越多問題出現。另外，水火入天羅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叫刑格。即係為咧內部麻煩事多，真係內憂外患，所以呢間公司咧都算係亂中嘅極品。知道而家係都急嘅，因為我哋見到個馬星，但係你同埋個大老闆同工都算係仲有利用價值喎，所以喺未揾到新工之前咧都唔應該走住，但係盡量喺工作裏面自己能夠幫手做嘅就自己做翻，因為作為合作嘅工位嘅同事咧，其實幫唔得到你咩手，仲唔搞亂咧，已經偷笑啦。下一份工相對會好少少，但係都係屬於一啲比較老牌少少嘅公司，所以暫時咧我都唔覺得咧你好走，亦都會有個危機喺入邊嚟嘅，所以不如喺度邊做邊揾咧，因為入邊我見得到一個叫做日月並行，咁呢個一個暗格局嘅，即係話俾你聽，一腳踏兩船，一邊做一邊揾。希望你順利啦，如果有需要可以揾你玄機解決師幫手化解下呢啲伏人嘅盤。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天任老師。呢度呢，有位朋友就問啦，雖然呢而家唔係一個好嘅決定，但係呢，佢又好想辭職喎，因為呢每一日呢都實在太內耗啦。咁佢就想問下啦，會唔會有一個轉工嘅機會啦？好啦，咁我哋同佢開一個盤，睇下有冇乜嘢信息可以俾到佢先。好啦，而家我哋睇下呢位問測者嘅情況先。咁佢呢就係新嘅落宮響巽宮啦。咁而家嘅情況呢，就係佢好想休息喎，咁都幾符合佢而家嘅心情啦。咁我哋再睇下而家份工啦，就睇開門，咁就落宮向呢個震宮，同一樣係屬木嘅。咁其實呢，都同你係夾得嚟嘅，不過裏邊就見到有門逼宮，有奇門四害。咁其實都好似你而家嘅感覺一樣，就係有志難伸啦。
咁好啦，我哋睇下下一份工啦。咁呢就落工呢個坤工嘅，其實就人多事多。咁裏邊呢，我哋又見到有沖啦、貴啦、任啦，呢啲都係會改變嘅情況。即係話你入咗去可能會好多嘢改變，而且裏邊亦都有天王四將啦、騰蛇伏見，即係話呢會重複做一啲錯誤嘅。咁其實如果兩份工比，梗係而家份工好好多啦。咁建議你呢都係要三思啦。因為其實你揾下我哋嘅玄機解決師就可以幫到你而家嗰份工可以做得暢順好多噶，而且亦都會同你夾好多噶。你考慮下啦，多謝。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了解收費服務詳情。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讚好、分享同訂閱啦，仲要撳埋個鐘仔喎。我哋下條片見。